新一集嘅現代武士，咁啊，今日除咗我鬼太座同阿 James 喺度之外咧，仲有阿蠍子王嘅，我哋嘅嘉賓。Hello，大家係啦，你係我哋第二次有嘉賓嘅嘉賓。哦，係咩？係啊，我哋近排興走來走去，大家玩啊。係啊，其實我哋呢個節目係基本上冇乜嘉賓嘅，咁啊好多謝你嘅出現啦，咁啊係啦，咁啊可以幫我哋分擔下啦，又可以講下啲你熟悉嘅題材嘅嘢啦。咁但係 before 可以咪即係去講你嘅嘢之前咧，咁啊 James 有啲嘢想講喎，有個防暴演習喎，你話？唔係防暴，我唔係嗰個一晚先講，大家先講。我想講話多謝各位啦，有去支持Kilo 2 Bravo。絕地戰場就過咗第一關，就係冇俾人哋落畫，因為呢啲戰爭片咧香港好難 sell 嘅，但係呢套咧又基本上好評啊，就頻頻好評，好評如潮啊，真係帶啲 friend 去睇多啲啦，係啊，要睇多次啊，一次唔夠啊。咁啊呢個星期咧繼續有上畫嘅，咁但係就盡量去支持，因為咧香港嘅戰爭片咧，如果我哋多啲人去睇咧，其實就係上畫嘅機會多啲，因為有啲戰爭片咧，其實係大熒幕先好睇嘅。我前幾日同阿 Ray 咧，再傾翻起，或者各位記得電影嗰位阿 Ray 咧，做發行嗰位係啦，我哋華籍英兵嗰集，咁我哋就講翻起嗰套俄羅斯女左翼手嗰套電影。哦，係。咁咧，我之前同佢去睇佢嗰度睇 screening 咧，我哋睇完咗之後都覺得套嘢有好多可取之處，但係以電影眼光裏邊咧，即係我哋呢個好撚大隻烏蠅喎。係啊，頭先我都飛過一次。頭先我都講緊㗎啦，因為我開門俾佢睇佢會唔會飛出嚟。唔使理佢嘅，我哋其實我應該攞我有個電拍嘅，我支電拍用個長，即係用濕電嚟充電嘅，好撚勁㗎。OK。一隻烏蠅啫，烏蠅拍你小心啲喎！我細個讀書嗰陣時有隻烏蠅拍咧，拍完之後唔係嗰啲追蟲咧，等我成片手都係啊，嗰啲乸嗰啲，哇，好核突！嗰啲蛋啊，係啊，佢散到周圍都係啊，仲大鑊啊，係啊，一把火燒咗咯佢咯，一粒啫，係咪？但係如果唔掂，我哋香港有防暴警察嚟處理啊嘛，係啊，呢啲應該確認啊嘛。好啦，咁其實嗰套俄羅斯電影咧就。我哋睇完咧就覺得好好睇，有好多嘢好過癮，好正。但係有好多嘢好似冇咁好咁，即係嗱，我好難形容嘅，因為我唔想講太多內容出嚟啊，同埋佢裏邊啲好獨特嘅嘢。阿鬼太座你都有去睇啊？有啊，我睇咗啦，OK 啊，我好中意啊嗰套戲。但係你係咪喺大銀幕睇嘅？係啊，我喺銅鑼灣JP 嗰度睇嘅。係啦，咁啊佢啊貴賓啦，就去睇大銀幕啦。咁我就去間。有分別嘅咩？你唔係嘛？我又唔係啦，我喺 screening， 我喺 local 嘅細 screen 度睇啦。邊關事啊？咁咧就我哋睇到咧就覺得冇問題。嗰日我同阿 Ray 講起，咁佢話係啊，爭好遠啊，大銀幕真係嗰個係啊個氣勢各方面都爭好遠。你講緊係咪好耐之前嗰套啊？唔係，未上畫。近期未上畫。所以呢套咧，如果能夠喺香港上畫咧，其實好值得喺大銀幕睇。我都想睇多次。係啊。下次我同阿女講下，如果佢有機會 screening 咧，我會睇。咁就都係咁啦，即係而家講仲有冇都係呢套啦。係啊 ，Kilo 2 Bravo 係啦，係啦。咁啊，未睇嘅快啲去睇啦。咁啊，睇咗嘅不妨再睇多次。咪睇咗個個都話好睇。係啊，大部分我哋啲我哋有啲派咗飛，有啲網友都寫翻啲 comment 話係好正，套戲都係啊。咁我自己都寫咗影評 compare， 即係最近兩套比較 hit 嘅電影，一套就係呢套啦，同埋嗰套《屍殺列車》咁樣咯，係啦，即係我覺得有啲地方寫啲人性位都幾相似嘅，係啊。咁不過啱啱收到風，原來《屍殺列車》佢本身個導演咧，之前係想拍嗰個係咪太平號啊？即係嗰架南韓嗰架船咧遇難咧，咪死咗好多學生嘅。佢原本其實想拍嗰個故仔，不過後尾俾人 ban 咗，可能太敏感啊。係啦，於是乎就將部分嘅故仔咧就 adapt 咗去而家呢一套《屍殺列車》。即係有個遊輪變成一架列車咁。係啦，就係咁樣嘅。OK， 你知唔知以前《星空奇遇》都係嘅？係啊，《星空奇遇》原本咧嗱咁啊。星空奇遇嘅 fans 咧，我肯定我係頭嗰批噶啦。我知呢個世界上好多星空奇遇 fans，但係
我都係超級 fans 嚟嘅。你係70年代開始已經係嘛？係啊，70年代都遲啦。遲啊！最早幾時出嚟？我真係唔知。60年代。60年代都有啦。係啊。OK，咁你大過我啊？我係嗰啲已經係第3代、第4代啲小朋友。咁耐㗎，已經係啊！嗰套電視劇 OK。咁佢裏邊咧，佢本來咧 Gene Roddenberry 咧就想寫時事問題、社會問題。咁佢原本出俾電視台嗰個劇集咧叫做 Police Story，警察故事。咁點知咧，佢哋即刻一望落去咧就話唔得，你啲題材太敏感啊，全部題目都太敏感。咁佢啊諗下點算好咧？諗啊，突然靈機一觸就話我將佢寫外星咪得咯。咁當時啲人咧，可能佢電視台啲人同而家都差唔多噶啦，唔係好醒嘅啫。咁咧就睇到咦外星OK，咁啊批咗佢啦。因為好似佢有一集咧係講一個星球嗰度咧，佢哋自己打嘅核戰咧，就打到全星球剩翻2個人。你記唔記得一集啊？有印象。咁樣一個人咧就半邊係白面，半邊係黑噶嘛皮膚。咁另外咧，佢個死對頭咧亦都係黑白喎，只不過係調轉咗黑白。因為佢哋大家皮膚顏色黑同白係喺另外一面嘅，就變成死敵啦。即係完全冇理由嘅，就要殺清趕盡殺絕嘅。咁其實咪講緊我哋地球種族歧視咯。其實佢好多嘢咧，其實幾明顯嘅。係啊，當時咧。電台又俾佢行咗2季，先至發覺咧，佢喺度撳，即係咁，其實係諷刺緊廿緊社會啲嘢。所以頭先你講起嗰套戲咧，令我諗起咧，有陣時有啲嘢咧，佢哋話敏感唔俾你咁拍啊嘛。係啊，佢咪同你懟落喪屍咯。咁佢嗰度一樣，佢話拍警察故事唔俾你拍嘅，就變咗外太空啦。外太空啦嘛，係咪？咁咪冇事咯。咁我嚟緊有個古仔，可能都要咁樣考慮下。係啊。咁唔係嘅，寫大陸嘅嘢睇得好出，一定睇得出啊！有幾難睇得出啫？嗰班共產都好街你一睇落，就算你唔係寫佢啊，佢都會 offended 噶嘛，佢都會係嗰啲玻璃心係啊，個個都會受辱噶嘛。有好多動漫作品都唔俾播咧，大陸嗰啲已經係翻版冇版權相嗰啲，佢連嗰啲都 ban 埋。係啊。係咁噶啦，佢自己對號入座噶嘛會。喂，咁啊，不如阿傑書王帶下題目出嚟講下先啦。我自己想講嗰啲唔使急嘅。哇，今日我係第一次咧咁 free fall 啊，即係冇一個特定 topic 嚟講啊。因為我哋都坐喺度交我佢做乜？係嗱，交一咁不如交一啲，我諗又貼身少少，又覺得關於阿 Jam 就熟啲嘅啫。其實我想講啲軍事裝備嘅，即係單兵嗰啲啊。因為咧，你知香港咧就冇呢個徵兵制啦。其實我哋大部分人都冇當過兵啦。咁咧又話大部分人咧就好中意玩啲咁嘅 war games 啊。咁啊對呢啲軍事裝備咧又好似好熟咁。咁但係咧經常睇書，咁嘅時候睇緊咧近期嘅呢個軍事裝備發展咧，其實我覺得係調翻轉頭嚟行嘅。即係唔知你覺唔覺？即係我覺得有啲嘢咧，佢出得太過花巧，出得多，我諗都係關經濟事啊！即係佢年要出啲新嘢出嚟，又要更換啲舊嘢咁成件事其實同醫療制度係一樣咯，係為做而做咯。你覺唔覺得 James？ 唔係咁，你睇下邊隊軍隊、邊個國家，同埋係邊啲部隊啊？喺香港同人討論呢個問題時咧，佢哋一般嘅人咧係冇考慮到個政治問題。冇考慮到嗰個商業問題，係咪佢背後嗰件嘢係經濟 structure 因為即係我到而家都未試過喺呢度坐低講下軍火市場啊嘛。軍火市場係一個好有趣嘅題目嚟嘅，但係一定要坐定。我好驚呢件嘢好似講到上歷史堂咁啦，因為好鬼死長嘅。個問題咧就係佢哋係點講啊？係局部啊，孤立咗去睇一啲武器裝備，佢係冇諗過其實佢點解而家度緊呢支槍呢？個原因呢，個源頭呢，就可能因為某個議員佢哋嗰個位叫 marginal constituency， 因為呢，佢贏呢係要即係嗰度可能投票係5000票嘅，咁佢贏數呢係2511票嘅，咁另外一邊
489票嘅，其實嗰個係叫好 marginal 嘅 constituency，隨時咧佢哋都會失咗嗰個主要權，係啦，唔係隨時係啦，即係失咗嗰個國會嗰個位嘅。咁嘅情形之下咧，佢哋就為咗買票，就將啲工廠搬過去，可能佢同嗰啲軍火商傾掂數，喺嗰度咧就做呢一支槍。咁國會，然後政府咧就一定會遲啲會同佢買呢一支槍，咁就擔保咗嗰班人有工做，咁佢票咪穩咯。其實嗰支槍有冇用咧？適唔適合佢哋咧 Who cares？ 咁咪後邊就再寫咯，咪寫到天花龍鳳咯。咁但係一般嘅人唔知道佢呢個背景咧，會覺得哇唔係喎，呢支槍我睇咗，哇好勁喎，啲子彈要轉彎喎，有應人嘅喎，有時打唔中佢翻嚟墮落你自己嘅袋，即係其實好多嘢咧好勁吹水嘅。但係實質上你知道佢嘅源頭咧，原來都係啲政治啊錢嘅問題嚟嘅，為出而出啊，都唔係完全一樣，係好複雜嘅成件事，因為佢哋因為軍火呢樣嘢咧，有一樣有趣嘅嘢咧，就係你第二啲嘢為出而出咧，人哋可以對價啊嘛。你話咗你俾我聽，你呢一支槍，你呢個神奇嘅眼鏡，你呢個好神奇嘅 boot 係咁嘅價嘅，我點同你去對價啊？我話係咁嘅價，咁價㗎啦。冇得 negotiate， 同埋有 monopoly， 又即係有嗰啲係啊。同埋永遠你唔係有咁多消費者去同佢去對比喎，消費者委員會唔會拎你呢啲槍嚟試下睇邊件嘢適合我哋家居用啊嘛？咁所以咧，佢哋點噏，佢點噏都得嘅喎。所以成件事咧，就我覺得好神奇咧，就係尤其是喺香港咧，我知道好多朋友好中意睇呢啲軍事嘢，但係我覺得嗰啲嘢同軍事就爭好鬼遠嘅。咁有啲人係直頭丙 Q 我嘅，就覺得話。嘿，我係睇咗咁多，我跟咗咁多年，我睇咗咁多年，你唔曉分析啫嘛？咁我都冇乜理佢咯，關我鬼事咩？你認為我係咁？但係我哋自己見，我哋自己知嘅就係，咦呢嚿嘢咁嘅？哦，因為呢嚿嘢 Manchester 嗰邊唔夠票，而家夾硬做多啲，焗住我哋英軍要用啫嘛。係啊，因為你睇下好得意啊，即係佢以前但係轉頭個 report 梗係寫到嗰支嘢好鬼勁噶嘛。係就咁咯，再繼續。我覺得佢好得意嘅，即係佢而家槍咧，同埋應該咁講，槍咧由好多年開始啦，有一個 rail system 啦。個 rail system 咧，你就可以不斷地掹啲嘢上去，即係其實成件事咧就變咗聖誕樹咁啊！支槍咧係一個冇裝飾品嘅聖誕樹啫。咁咧就吹到咧，你覺得乜嘢功能你都要嘅，明明已經有準星，有掹走，又加個紅點，之後又加啲電筒，又加個加，或者咁改來改去，即係搞到一大堆嘢。其實亦都係 marketing 嚟嘅，你 sell 緊兩樣嘅啫。你話俾人聽，你買一件嘢之後，你可以無窮盡咁 modularize 咁堆上去。其實同 iPhone 係一樣嘅啫。唔係同 iPhone 最早期同 PC 一樣。PC 話俾你聽咧，佢咁流嘅 architecture 咧，喺80幾年嗰陣時開始。856嗰陣時啦，開始已經話俾你聽，喂，你可以無窮無盡咁樣 upgrade 喎，任你 modify。喂，我哋係人喺嗰個時候開始砌 PC 都知道係冇俾佢呃咗噶啦，第一次跟住你之後，所以而家有啲同撞拗 PC 呢樣嘢話有得 upgrade 啊，有得搞咩？我話啲傻嘅呢班人。咁多年嚟都俾佢呃咗，你仲要講呢件咁嘅事？即係你話我可以加多啲 memory， 係啊，到我可以加多啲 memory 嗰陣時啊，個 motherboard 已經唔啱用。係你啲電流又唔啱啦，嗰啲新嘅 memory chip 咧又入唔到你依家呢個 motherboard 啦。其實好揾笨嘅成事，我諗我成世人咧係加過1-2次2巴 memory，但係我擁有嘅 PC 我諗隻烏蠅仲飛緊，我擁有嘅 PC 我諗。我最得限到啲200部噶啦，頭尾連埋公司咁恐怖，可能唔止啊，可能唔止，可以砌作博物館嘅，係咯，係啊，咁我諗我由頭到尾係 upgrade 過嘅咧，可能係3部咁多嘅啫，即係到你要 upgrade 嗰陣時，你發覺頂 upgrade 乜鬼，買過部新噶啦，嘥氣嘅，咁好啦，槍嗰啲一樣，佢 sell 緊你一樣嘢咧，因為佢咁多方法可以同你加多嘢落去咧。你拎去立法局嗰度，即係外國國會咁樣，喺個使錢個 budget committee 裏邊，我話喂，我哋做呢件嘢好抵喎。呢隻烏蠅又飛咗去邊？冇啦，唔喺你嗰度啦。OK，咁佢話做呢件嘢好抵喎，你買咗之後咧，你可以無限無窮咁去砌 LEGO 咁樣擺上去喎。customization 最個人化。係啦，咁
咁你計條數出嚟，整個 spreadsheet 出嚟咪好鬼靚咯嚇。咁啊，其實 selling point 到最後唔會發生噶嘛呢件事。咁你賣 consumer 咧，有啲人咧又覺得哇好正喎，可以咁樣搞。咁佢又多件嘢可以賣咯。所以咧呢個 concept 咧，我個人就唔好 buy 嘅，我永遠都係我完全唔 buy。同埋我覺得咧成件事好咩咧，好唔係話純粹好商業化，我覺得成件事咧好慫恿咧，其實係吸引啲咧嗰啲 trigger happy 嗰啲人啊，即係啲細路仔啊，得你唔係喎，你平時譬如你攞翻上個世紀嗰啲槍，其實好齋嘅，即係一支槍就一支槍，俾你加得嘅嘢都係佢為嗰支槍專門配嘅配件，可能得個2-3件嘅啫。咁但係你而家咧，當然係軍用嘅時候用槍，但係咧佢有大部分賺錢喺民用市場嗰度咧，咁變咗佢將嗰啲 click clack 嗰啲嘢咧，咁你自己民用你都可以用到喎，咁又覺得好爽咯。即係其實佢係 drag 緊更多人去中意呢啲槍，然後啦到 OK 你未夠合法歲數有槍，或者你個國家唔可以擁有槍 OK 啦，咁我唔緊要，我有 war game 嗰啲氣槍啊，都唔緊要，我有啲打遊戲嗰啲槍啊嘛，喺 game 入面，或者 game 入面其實都係俾你任砌，湊成啲聖誕樹咁嘅。咁啊成件事呢，其實係同食煙嗰個 strategy 係一樣嘅。即係以前啲煙草公司點解要喺個電影嗰度呢？成日免費贊助啲明星去食煙啊，又贊助啲網球比賽啊，其實成件事都係咁噶嘛。因為啲人以前做一個心理嘅呢個研究，佢就話如果你細個一開始呢睇呢啲節目，即係譬如話你打網球咁，網球以前係邊個贊助？係咪健牌啊？我唔記得 Ken 咋嘛？我唔記得咗。OK，咁嗰啲運動員或者你坐喺細個裏面打網球嘅人，到大個咗，不過你食煙呢。咁如果你係喺長期喺打網球場嗰度睇呢，你好自然地會攞嗰個 Kent 嘅牌子，就唔係攞可能第二度做，可能第二做就係做駱駝，第二度就係做萬寶路咁樣，即係呢一種。咁我覺得其實佢嗰個商業嗰個 structure 呢係已經搞到好大，即係其實就唔係槍咁簡單，但係反而呢係攞翻同一套嚟，係係啊，係啊，攞翻同一套，但係大家都記得 Marlboro Man 噶啦。萬寶路嗰條友啦，嗰隻音樂啦，騎緊馬，係啦，個個記得嗰隻彈下，我好記得㗎。我中學嗰陣時候咧，翻嚟香港，有陣時就見到我有幾個 friend 咧，就淨係食煙，一定係食萬寶路嘅。點解咧？其實就想扮嗰個牛仔啫嘛，型啊嘛，係咪箭牌？佢係永遠話良友啊，箭牌其實好靚嘅啫，嗰啲廣告。除非你打網球嗰啲。因為其實每年嗰時候新年咧，俾得最多錢去拍廣告嘅就係萬寶路，一定噶啦。我自己印象都好深刻嘅有一條就係佢喺長城嗰度咧，成班人喺度打鼓啊，揈晒啲紅旗啊嗰啲咁樣嘅。咁啊，你每年新年呢個好勁啊！呢個上 YouTube 應該揾得翻嘅。係啊。不過萬寶路大家最記得就梗係佢個牛仔騎馬食煙嗰個，騎馬食煙嗰條啊，蒙住嗰隻眼歌都有得你唱嘛，漫漫長路必定有班萬寶路啊嘛，係啊，一包兩粉煲啊嘛，係啊，梅艷芳首歌改編嘅係啊，咁啊係啦，所以佢呢個係 marketing， 即係你嘅意思就話呢啲槍嘅賣法民用市場，咁係，咁我哋發覺好多嘢咧。佢哋嘅其實好多嗰啲裝備咧，嗱，大家講手槍啦，手槍係除咗差人之外，就係特殊部隊先用嘅，一般軍隊係普通 infantry 係嗰支手槍係一支 backup 槍嚟嘅啫，咩都冇乜所謂嘅，咁而有啲嘅 training 用手槍，即係一年係同香港警察差唔多嘅，射咗幾發嘅啫，太嘅 shooting。即係你要 pass 你嗰個叫 competence 啊，safety 咧係射一 clip 嘅算噶啦，慳錢啊嘛，子彈永遠都係錢嚟嘅。咁我有啲 friend 咧係就御林軍嚟噶嘛，嗰扎咧，佢嗰扎一年裏邊咧用嘅子彈係最少嘅。不過唔係打 band 嗰班最少 Grenadier，佢哋係一年係好似要一 clip SA-80，冇啦，手槍都唔使，係。咁啊，其實例牌咁樣，呢班又升職又快啦，又冇嘢做，打 band 啫嘛，係咪？但係個個咧到30幾40嗰陣時好鬼肥喎，因為佢打親 band 嘅係咩地方啊？慶祝嘢地方，好食好住嗰啲啊，好食好住啦，英女王生日啦，啲 hotel 啦，嗰啲大使館啦，係啊，
我哋嗰陣時最多人秘撈夜總會就係成班 Grenadier 啊，係啲翻工時間有定時啊，係佢哋好定時㗎，朝頭早起嚟操兵操一陣，跟住就打 band 練佢哋啲大喇叭啊，咁啊夜晚啦5點零6點鐘就放工，啱啱好趕到嚟夜總會，秘撈繼續打落去，係咁樣。咁啊，未講起我呢啲咁嘅 fixture， 即係話咧，其實全世界咧最多呢啲嘅 modularized 裝備嘅槍咧，嗰支槍就係 AK 啦，AK47。有冇聽過一個裝備叫 Gangster Grip 啊？係咪咁樣有個嘢突出嚟側邊係啊，佢哋呢嚿咁嘅嘢又好無厘頭嘅，點解有支步槍可以出嘅嘢叫 Gangster Grip 咧？咁呢啲佢哋係睇電影裏邊。即係佢喺電影度睇翻，覺得係幾過癮喎！啲人咁攞槍咁啊，之後裝個咁嘅嘢，咁套落去啲槍頭度嘅。我記得好似有個懶係嗰啲 technical 嘅人咧，喺 YouTube 播啲片段咧，佢自己都改過呢嚿嘢嘅。佢好似唔係用 AK，佢係唔知用 M4 定唔知？你知 M4 條軌前面個軌又有4上下左右咁都有啊嘛。佢自己將個柄咧就擺咗喺自己嘅左手邊，真係好似咁樣揸，好似揸鼓嗰支槍啊！高達入面係一個揸鼓咁，都有支槍射。咁佢話咁樣就咩穩啲啊咩咁樣，即係其實佢係，即係其實我覺得成件事係好花巧咯。即係其實坦白講，唔係就槍一支就射嘅。中意玩槍嗰啲人，就你睇 YouTube 都係嘅。有啲人對啲槍嘅熟悉到嗰個程度咧，係即係好似個專家拎住一個花瓶出嚟，個古董家咁咧，佢乜嘢同你講到，佢又射得幾好，因為由朝到晚都摸啊嘛。咁但係我覺得一般嚟講咧，一般嘅市民咧都誤解咗咧，當兵嘅人同埋特殊部隊嘅人對呢樣嘢有興趣，因為冇乜嘢有興趣呢啲嘢。呢樣即係你有冇見過一個沙行師傅對佢個鑽咧？有非常有感情，咁日日喺度摸住，咁就攞住喺度打飛機咁樣吓，跟住等於攝影師同啲玩影相嘅人啫嘛，嗰種分別。攝影師同啲中意玩影相嘅人係咪啊？我唔知喎，有一種叫器材先決啊嘛，係啊，即係叫玩器材。咁啊，鬼太做攝影噶嘛，做呢啲噶嘛。咁你完全明白啦，你完全明白。我係攝影，我唔係龍友，龍友就係攞支炮出嚟，大家互相比拼。器材先決係啊。基本上好似俾緊自己碌嘢咁滯噶嘛，攞支鏡出嚟就係啊。如果真係攝影嘅人就唔係嘅，真係攝影嘅人就睇你工具嚟。係啦，真係需要用咩鏡，你咪帶咩 lens 出去影嘢咯，唔係攞嚟做比拼噶嘛。係啊，我唔知啊，我見到咧嗱，攝影又係啦，音響又係啦，即係將啲有器材車都係啫嘛。係啊，係啊，係咪啊？咁佢哋好中意搞到即係嗱嚟講下車咁啊。我其實好鬼憎揸好多類型嘅貴跑車嘅，好鬼難揸，坐得好鬼辛苦。因為佢試過長程，好抵啊嘛，啲好貼地噶嘛個車位係。試過長程揸啲咁嘅兩門名貴跑車咧，你揸得一陣咧，你係要落翻嚟叫人揸嘅。唯一係好少少嘅波子咯，波子坐直少少咯。你話Ferrari、Lamborghini 嗰啲揸死你嘅。咁但係嗰啲人覺得哇好鬼靚喎呢部咁嘅嘢，我覺得哇唔好預我啦，我不如坐巴，即係我寧願坐7人車後邊瞓覺，係咪？其實似㗎，槍都似㗎。佢哋有好多啲 accessories 咧，基本上係真係冇乜 point 嘅，你唔會想像到一個唔好我通常都注重講特殊部隊多過普通軍人。呢個我可能一陣講普通軍人同特殊部隊，我都未試過講嗰個唔同啊嘛你。唔係，我可能一陣問你哋兩位睇下你睇下我哋啲時間點。咁係啊，即係佢哋個要點就係嗰件嘢係工具，佢要用到，唔係幾花巧。係，但係出邊嘅玩家咧就好注重呢樣嘢嘅，好注重呢樣嘅。你有時問一個譬如話一個特殊部隊嘅，但係講翻先，特殊部隊呢樣嘢，我大家聽我以前講咧，都係一隻烏蠅去咗鬼太座嗰度啦，而家係啦。咁啊，隻烏蠅唔知係咪咩人？我哋大家知，我唔信投胎呢啲嘢噶啦，真係投胎嚟搞我哋咁啫。唔會，佢咁啱飛入嚟啫，緣分。其實係個微型收音機嚟噶，錄晒我哋講嘢。唔係可能啲
無人駕駛無人駕駛嗰啲啊，駕駛嚟㗎啦。嗰套嚟緊有套電影啊嘛 Eye in the Sky 嘛 Eye in the Sky 嗱，我提倡過 Eye in the Sky 好好睇嘅，係啊好好睇嘅係啊。 OK，不過嗰日同阿 Ray 又講起呢件事，爭少少埋尾嗰度，爭少少，但係都係好絕好絕。睇完之後同你傾下先，睇完我未睇，先睇完先講下。咁啊，我其實講到邊？你講到去支槍，啲玩家就點好着重嗰個性能啊、比拼啊嗰啲嘢。係啊係啊。咁另外一點咧，我嗱，好似我呢排咧有追一套電視劇叫《Dark Matter》。咁啊，第一季啊好渣嘅，點知第二季啊拍得好好多喎。但係佢依然都有個弊處嘅，佢哋班人咧就中意low carriage，佢哋啲 pistol 咧啲手槍咧就擺喺大髀嗰度噶嘛。咁係最 Q 冇用嗰個位嚟嘅，但係人係最鬼中意嘅喎。型啊嘛嚇！我唔知啊，同埋佢哋喺太空船裏邊咧，人人都攬住兩支槍，我又唔明嘅。佢哋嘅太空船喺太空船裏邊冇人入到去嘅，但係佢哋依然咧係全副裝備喺身嘅。咁我覺得服裝嗰邊咧，其實同埋美術設計嗰邊咧有啲問題啊。即係佢哋行都行唔到嘅，啲裝備到咗呢啲太空船係自己裏邊噶嘛。你周圍飛咁，你食飯嗰陣時又全副武裝坐低食飯嘅喎，好唔方便啊！真係。我覺得佢哋呢套嘢咧，有而家啲故事做好好多，但係美術設計嗰度咧。喂，其實邊個負責嘅呢樣嘢？其實導演都有得諗噶啦，導演同美指都要傾咯，係啊，係啊。我覺得反而佢諗嘅係咧，如果真係合乎，因為其實你真正嘅軍隊內部咧，即係你 office 嗰啲其實唔會帶槍噶嘛，唔會㗎。咁但係如果你就咁拍嘅話咧，個導演可能覺得好槍悶啊，點會唔掛支槍喺度啊？啲做文職咩海關咩唔得，一定要放一支唔夠要兩支，最好重型啲添，有咁 click clack 得咁 click clack，我話又係咁，純粹為好睇嘅。係啊，有啲人會咁諗嘅啲導演。喂，好簡單有個例子，我記得我以前拍電視嗰個時候咧，好興啲太監咧攞住支陳忽噶嘛，即係喺度忽下噶嘛。但係其實清朝嘅太監係唔會攞陳忽噶嘛，明朝先會攞噶嘛。咁嗰時候個導演就話：個太監唔攞陳忽咧，硬係唔係好似太監。咁但係明明我哋講緊乾隆王嘅喎，何來個太監攞住份陳忽咧？跟住佢結果都係要個道具翻去攞啲陳忽翻嚟俾佢攞住先。佢哋唔理嗱，你記唔記得有一套好早期？我諗呢套嘢係1980年啊，石中劍啊，係 Excalibur， 係嗰套英國電影，記唔記得？記得啊！咁佢裏邊啊，咪着盔甲嘅，係勤勤咁樣跳咁嘛，個全部嗰啲叫 plate mail 嚇，係個心口突出嚟，金屬一塊金屬過嗰啲嘅。其實 plate mail 咧係6世紀先出現嘅，最早期，佢快咗差唔多400-500年。但係導演嗰啲堅持話好睇，你攞着皮盔甲唔好睇噶嘛，皮盔甲好鬼流啊嘛。King Arthur 點會着件皮甲？各位觀眾記唔記得有個咩叫抗日神劇咧？嗰啲仲過分啊！嗰啲大陸嗰啲大陸咧，其實咧我有時都無奈地去上面即係住幾日咁啦。咁啲電視門咁睇，企圖用個膠袋嚟就會影，係做唔到嘅。咁好難笠住啊！咁啲人點樣笑抗日神劇咧？就佢將 Matrix 嗰啲避子彈嗰啲啊，係啊，擺埋落徒手斬頭啊、破窗嗰啲，包括以前抗日戰爭裏面啦。之後咧又個手榴彈係你企喺下面可以掉手榴彈咧，掉炸咗你上面飛緊嘅飛機啊！我見過呢個炸飛機呢下嘢咧，喺網度俾人笑死嘅。仲有打飛機嘛，用槍射架飛機落嚟。之後有啲嗰陣時都未有嘅瞄準器又喺嗰度，同埋好奇怪嘅，即係大陸嘅嗰啲劇本咧係有個套路啊，同佢哋打拳係有個套路啊。有一班人喺度啦。即係主角們咁啦，一個女仔咧特別西化嘅，即係人哋着唐裝啊，佢又着西化啲嘢，咩又靚啲啊，啲化妝啊，啲髮型咧全部係唔同嗰陣時嗰個時代嗰啲嘅，好 in，好似啲黑鬼 hip hop 嗰啲咧，夠膽死翹頭都有份嘅。係啊，點解咧？點解型咯？型咯，靚咯，西化好睇咯。總之有乜都擺晒落。中國人抗日必勝。我同一樣嘅，我好似永遠咧咁嗰啲即係啲尤其是電視劇多過電影啊，啲女仔咧冚唪唥一定係着高踭鞋嘅。我又冇明，你點打咧？係啊，喂，係着住高踭鞋都可以跑步追到個賊嗰度犀利。
我哋尋日睇過有個着高踭鞋喺度舉重先犀利嗰條友，係嘛？咁你嗰個咪特登㗎，笑片嚟㗎。嗰個唔係笑片嚟，佢呢個傻婆真係喺 gym 度做高踭鞋練嘢。咁恐怖咁咪好啦，咁啊呢一節係啦，係翻嚟再講。好好。